各位食貨你哋好啊！今日我哋殺入街坊小店，同你試伏定是驚喜。蔥油豬扒蛋飯一上台就聞到好香嘅蔥油味，最厲害係塊豬扒厚度十足，咬落去個皮真係脆到會發出咔嚓聲，但入面啲肉依然保持到嫩滑多汁。個流心蛋篤穿之後，蛋汁慢慢滲落啲飯度，同蔥油同炸蒜碎撈勻一齊食，真係每一啖都咁滿足。炸雞髀配冬陰功，隻炸雞髀真係幾大隻，外皮炸得香脆，入面啲肉仲保持到滑溜。個冬陰功湯底都做得唔錯，酸同辣嘅比例啱啱好，湯料都幾豐富，有蘑菇同鮮蝦，整體配搭幾好。泰式炭燒豬肉串，啲豬肉串係即叫即燒，上台嗰陣仲帶住炭火嘅香味，每嚿肉面頭少少焦香，入面仲係嫩嘅。青檸檬梳打幾清新解渴，同啲味道濃郁嘅餸菜幾夾，泰式奶茶夠濃，甜度適中，幾地道。